呢條片喺我哋啱啱嚟到咩咩國嘅時候影嘅，當時對自己屋企嘅動盪仍有餘悸，而家居然有一班人喺街度表達意願，好似返到細細個咁樣。細細個嘅時候，呢班人就會瞓喺張床度，我都唔係好明佢哋做緊咩。大大下我自己都幾鍾意睇啲人體解剖啊、生物學嗰啲圖片。佢哋喺街頭派嘅報紙上面就有好多呢啲奇奇怪怪嘅圖片睇，我就拎份報紙返屋企慢慢研究。嗰陣時阿媽都有講過啲類似叫我唔好拎之類嘅，不過我都唔好記得係咩啦。其實無論係唔係認同佢哋嘅論點，最重要就係仲有支豉油去表達。喺呢個年代，原來仲有地方同空間可以俾人去表達自己嘅諗法。有時候甚至連屋企人都未必有呢種溝通嘅空間，更唔使講喺大環境裏面。見到嘅時候，心情的確係有啲複雜。有時有一刻幻想，我哋可唔可以返到起點呢？